個標題又幾靚喎！我要讀㗎！個 King Bell Hello， 大家好。好肚餓啊！係咯，有咩食啊？咁你哋想食乜嘢啊？我要食雞翼，啊，食咖喱。我要食上次嗰個冇食好嘅奇妙雞翼。好啦，既然你哋有咁嘅要求咧，我就滿足晒你哋嘅願望咯。係嘢！嗱，咁我哋今日咧，我就決定咗用雞翼去做兩個唔同嘅菜式啦，分別就係奇妙雞翼，跟住就係咖喱薯仔雞翼。然之後咧，我就既然做開咖喱咧，我就諗下，不如用咖喱又變多一樣嘅餸菜出嚟啦，就係咖喱齋啦。咁究竟係點樣去煮嘅咧？一陣間就話俾你哋聽。嗱，今日咧第一個菜式咧就叫做奇妙雞翼。咁我記得第一集嘅 Cooking Bell Bell 咧，我已經煮過呢一個雞翼㗎啦。咁因為咧見到有觀眾留言話我咧就冇好詳細咁樣介紹用咩調味料，咁所以呢一集咧就因應呢一班蛙鬼嘅要求咧，我就要再煮多一次。咁啊最主要咧，我哋梗係要有雞翼啦，係大量嘅雞翼，然之後就會有好多人都中意食嘅蒜頭啦，跌咗一粒添，不過唔緊要嘅。跟住咧就調味料好簡單嘅，就只係得豉油啦，同埋糖。咁咧，跟住我就會開始先去炸雞翼咯喎。嗱，我預備咗一啲熱油啦，燒滾咗咯喎啲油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開始炸雞翼啦。其實咧，雞翼可以炸或者半煎炸。炸咧就會脆啲，如果半煎炸咧就會用少啲油，咁就冇咁脆。睇下你中意邊一種口感啦。咁我咧就用炸嘅方式。嗱，唔好咁大火咯，細火啲，就將個雞翼呢個面咧放落去，即係嗰個皮呢個面啊，呢一部分啊。哇！啲油噼里啪，呢啲聲咧係好吸引我嘅，證明會有好嘢食啊！因為我哋咧就順住嗰個鑊邊啦，鋪好嗰啲雞翼，咁我咧慢火去炸，炸到去金黃色。OK。我攞住先啦。我俾咗個雞翼一個特寫，可唔可以影埋我啊？好食，品質保證。想嗰個雞翼咧更加脆咧，個竅門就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開始落糖啦。咁咧個份量又隨你中意喎，有啲人中意甜味重啲，有啲人唔中意嘅。咁啊，如果你以呢一度嘅雞翼份量咧，起碼呢個匙羹咧就落4至到5羹。咁嗰啲糖係會令到個雞翼咧好香脆嘅。即係好似我哋燒雞翼咧，咪會落蜜糖一樣嘢，其實咧係同等嘅道理。嗱，落咗2羹，落第3羹先。好，跟住要炒下佢。我諗咧呢班美少女應該係中意甜啲嘅，所以陣間咧我會落多1羹。都可以。係啦。嗱，見唔見到啲蒜頭咧已經爆到好香好金黃啊？見到。OK。我知道，即刻生滾咩？冇錯。即刻吞1粒好冇？唔送醫，冇保險。嗱，東華3院籌款啊，我哋又。做唔到啊呢個。呢個美食當頭，冇辦法阻止呢個。係啦，嗱，炸到咁上下咧，最尾一步差唔多嚟咯喎。而家咧將個火開翻大佢。哇，噼噼啪啪。跟住咧，我哋最後一個步驟就係落豉油啦，炸香啲先。頭先我哋落咗4羹呢個叫做糖啦，係咪？咁咧豉油大概落翻4圈啦，唔係打麻雀嘅4圈喎。OK 啦，1圈、2圈、3圈夠啦，我重手咗，即係同我1圈等於2圈咁落添。我啱就係做一個啲嘢。你係咪笑我啊？唔係，我只係覺得好似有啲奇怪，但我唔敢講。OK。嗱，因為我哋嘅油咧其實都多噶嘛，所以其實落得少少係唔怕嘅。
你冇鹹味咧就調唔出個甜味嘅，知唔知道啊？知道。啊 OK， 嗱而家已經係完成㗎啦。哇！真係好香，好想食啊！咁咪 zoom 咪近鏡。咁我就不起佢有點嗰個完成品。款雞翼咧就係咖喱雞翼啦。我哋咧準備咗醃好嘅雞翼。咁點樣醃法咧？隨你哋嘅中意嘅啫。我就會用啲薑啊、蒜頭啊、酒啊同埋豉油鹽啊咁樣醃大概1個鐘頭啦。咁然後咧我就預備咗薯仔同埋洋葱。薯仔咧我預備咗2種 size 嘅。一種係大粒啲，一種係細粒啲。點解呢？因為大粒呢個有啲人中意食成個嘅口感，可能就係實啲，冇咁腍嘅。咁我係中意食到好似薯蓉咁咧細粒啲。咁細粒呢啲薯仔呢，到時就會煲到佢爛晒，咁成個汁呢，就會你撈飯又好，愛嚟餸麵包啊各樣嘢都會好好味嘅。咁調味料好簡單，主要一定有椰汁啦。咁咖喱粉唔少得啦，我會加少少沙爹醬添，咁嗰個味呢，就會更加香濃嘅啦。咁一陣間咧，我哋會配搭呢個現成嘅薄餅，一定好好味㗎。而家咧，我就調呢個咖喱汁嗰個醬汁。咁首先咧就係咖喱粉都係隨意嘅，我唔知你哋中意食咩辣。呢個程度咧應該對我嚟講係一個中辣嘅程度啦嚇。咁跟住咧想香啲咧就要落少少呢個沙爹醬。呢一隻沙爹醬係好好味嘅，佢係好香。好香一種花生啊香料嘅味道，跟住呢，因為佢比較鹹啦，我哋可以唔使落其他調味料啦，咁就加啲豉油啦，然後就落啲糖，糖係一個吊起個咖喱味嘅一樣元素啦，跟住呢，我哋就要攪勻佢之後呢，就加啲煲滾咗嘅水啦，唔一定係熱嘅，滾水好啲咯，我覺得。好啦，調成一個汁。咁咧，最後我哋煮好咗個雞翼咧，就會落呢個椰漿啦，加呢個咖喱汁就會完成㗎啦。嗱，咁而家咧，我哋開始整咖喱雞翼嘅雞翼啦。咁其實咧，煮餸係好多唔同嘅方法，係自己覺得啱自己用就得㗎啦，所以冇一個特定方法。我真係覺得人哋會中意煎咗啲薯仔啊，煎咗啲雞翼。咁因為今日已經有奇妙雞翼係炸㗎啦，所以我就唔再炸啦。呢個雞翼咧，我就會想係用燜嘅形式。嗱，我哋咧。炒香咗啲洋葱啦，然後咧再香啲嘅話咧，可以加少少蒜蓉，咁咧我哋咧就要喺呢個時候咧，呢個洋葱咧就要加啲叫做底味啊，即係少少味道，就加少少鹽落去兜一兜，係咪已經好香啊？好香㗎啦，咁樣已經。係鹽嘅味道啊！跟住咧，嗱呢個雞翼頭先咪醃咗嘅，而家咧成兜雞翼咧車落去，哇！真係不得了喎呢一個，好多功夫㗎。而家我哋雞翼咧喺半熟嘅時候咧就要收起佢，然後就炒薯仔嘅，咁樣呢個雞翼就會 keep 到佢比較滑嘅感覺。所以我哋唔好整到雞翼全熟。而家係稍為叫做燜一燜嗰啲雞翼先啦，吸收咗嗰個洋葱同埋蒜頭嘅香味先。好，咁我哋焗佢一陣。我咧啲雞翼就係煮到半熟啦，然之後咧我就開始煮薯仔啦。因為咁樣咧個雞翼就唔會過老，所以一定係分開煮嘅。咁啊2款 size 嘅薯仔。我都掟晒落去 ，all in， 亦都係啦。我哋要放少少鹽，鹽係好重要㗎，我哋身體係唔可以缺少㗎。不過都冇所謂啦。不過你中意食鮮味啊嘛，係嘛？係啊係啊，有陣時煎一餐2餐完都冇乜問題。OK，咁啊，我哋盡量都係少油啦個原則。咁啊，而家咧我哋係要落少少水去煮腍咗呢個薯仔先。我係中意食腍啲嘅，所以我就冇煎啦啲薯仔。咁有啲朋友會中意煎嘅，係隨便你喜歡。靚女可唔可以攞啲水俾我？唔該晒。多謝啊，小精靈。哇，好。
落多啲都唔怕嘅，因為呢啲係一陣間嘅汁嚟㗎啦。OK， 好，多汁係咪？好，應該差唔多㗎啦。好，唔該晒。咁我哋俾啲時間佢燜煮下啦。而家咧，我哋睇下個薯仔先。嗱，已經咧開始好腍下㗎咯喎，其實。咁咧呢個時候我哋就要將啲雞翼咧，頭先係煮到半熟㗎嘛，而家咧就倒翻落去。我哋要起碼燜多10分鐘。嗱，我哋由佢咧中火燜多10分鐘，好冇？好。OK。咖喱係咪要最後先？係最後先落嘅，同埋呢個時間我哋可以煎薄餅咯。好嘢！咁我哋喺燜緊呢個薯仔雞翼嘅時候咧，我就開始煎薄餅。咁啊，我哋噴啲油啦，唔好太多，噴少少，噴到全部有啲油喺個鑊面咧就 OK 啦。咁我哋開大個火啦。咁呢啲薄餅咧係好方便嘅，咁樣係咁樣一塊啦。我哋咧就放逐塊煎。哇，聞到好香嗰個麵粉味啊！係咪啊？一定要食啊！嗱，等我鑊熱啲先，如果唔係佢就會黐底。我鐵砂醬呀！助力。再力嗱，咁我哋放落去，放落去之後就唔好大火咯喎，我哋開中火啦。你哋唔好以為就咁煎咁簡單，有竅門嘅。咁我就表演俾你哋睇。好。煎好一邊先。好似嗰啲鐵搭檔咁樣咧，掉嚟掉去飛餅啊嘛，嗰啲叫做。嗰個竅門就係咧，我哋要將佢篤一篤，係咁樣鬆一鬆佢。嗱，咁樣鬆一鬆，一陣食嘅時就會更加好味。係啦，嗱，跟住我哋要反面。哈！夠唔夠？使唔使再反多次？好嗱，咁樣反面之後又係咁樣鬆一鬆佢。嗱，咁樣煎咧，嗰個薄餅先至會出到佢嗰個感覺啊，係咪啊？哇！嗱，我又收細咗火嘅，其實啱啱。千祈唔好就咁平去煎，平去煎咧佢就冇嗰種即係印度薄餅嗰種 feel。我哋要嘅係咩啊？我哋要嗰種 feel 啊嘛。嗱，再煎到香少少，咁咧就可以出碟啦。嗱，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嘅薯仔雞翼已經完成啦。OK，嗱個雞翼咧係好滑嘅呢個時候，咁因為由於咧係有一啲屋企人係唔食辣嘅關係咧，我而家咧就要畢你一啲唔辣嘅，咁不過咧都仍然可以落少少椰漿嘅，等佢香啲。嗱，先落一啲椰漿啦，我哋不如落晒去咯，豪少少。好。耶 ，OK， 好，跟住咧，哇呢個係椰汁雞翼啊變咗。哇！呢個汁咧真係一陣間我哋撈當湯飲咯。多咗啲，係啊，OK，等佢大滾咗先。即係我哋其實要等啲餸噗噗滾先好食。頭先我用細火去燜個雞翼嘅原因咧，就係等佢可以滑。因為你大火燜雞翼咧，會好老㗎。咁但係我哋咧就係想食咖喱啊嘛。嗱，頭先調好咗嗰個咖喱汁咧，咁我先放少少落去，我怕有啲好奄尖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唔係我呢個唔係啊。好奄尖嗰啲又話要食少辣嗰啲咧，我要分好似係咁。我要分2次去煮㗎，真係好陰功。唔係我。OK，嗱呢個咧少辣嘅咖喱雞翼咧，基本上就完成啦。一陣間我會畢起咗小辣嗰啲，再落埋嗰個，其餘嗰個咖喱汁咧就會變成係大辣嘅咖喱雞翼，得唔得啊？好。OK，好，我先畢起呢啲先，少辣嘅喺呢一度。唔使畢咁多喎。
小辣冇你份喎，你係大辣嘅喎。OK 嗱，跟住咧，我哋就落啊。唔係我啊，唔係講咩我啊。啊！落埋呢個魔鬼咖喱汁，哇！哇！吞口水啊！吞口水啊！哇！呢個真係不得了啊！個肚跳緊啦，真係得唔得啊？掂啦！掂晒，唔晒反 C 級。上碟。因為班靚女話想食多啲咖喱啦，咁除咗咖喱雞翼之外咧，我就諗到第二款就係比較清淡啲嘅，係咖喱齋。咁我材料咧就有呢一個叫做麵筋啦。咁啊普通齋鋪我哋都有食過呢個咖喱齋嘅啦。咁啊，我覺得淨係整個咖喱齋又好似寡咗少少喎。咁橫掂有咁多薯仔買咗喺度咧，我就諗住用一個薯蓉去鋪底，然後將呢個咖喱齋咧就係擺上面嘅。咁調味料咧都只係好簡單。咖喱粉同埋可能有啲鹽啊、豉油啊、糖啊之類嘅啫。咁一陣間點樣煮嘅就你睇我點做啦嚇。標姐，你做緊咩啊？我咧覺得麵筋太大嚿，咁咧就剪細啲。你哋平時去齋鋪咧，佢都會將啲麵筋剪開賣俾你哋噶嘛，係咪啊？咁我雖然唔係賣俾你哋，但我都學佢咁樣將佢剪開。我冇錢㗎，我唔俾嘅。得，我供應你一日三餐好冇？好嘢！揾埋後邊姐姐算唔算全部？嗰個係臨時工，佢冇幫手㗎，佢冇幫手。梗係啦，全部都係我做㗎。嗯，我哋係證人，我哋係證人。OK，我哋呢個薯蓉咧係煲熟咗個薯仔先嘅，跟住我會加呢一個生洋葱粒啦，好香喎，加咗。唔知你哋中唔中意食洋葱咧？冇人答我嘅，真係唔中意。咁可以早啲話俾我聽，我唔加都得㗎。跟住我個良心定係我嘅面皮？我中意人坦誠咯。好啦，跟住咧芝士咧就加2塊啦。芝士。OK， 跟住我哋咧就係中爛佢。咁如果你中意咧，其實可以再焗翻熱佢嘅。不過咧就因為一陣間嗰個汁都係熱嘅，咁就可以避免咗再焗都得。好啦，咁我哋中到一陣間咧，有種好似起膠咧麻薯嗰種感覺咧，就係最好食嘅。好啦，喺期間咧，我其實成日都唔記得咗要放鹽嘅。好啦，放少少鹽落去。我已經食咗好多餐冇鹽嘅嘢食。都健康嘅，咁委屈咩？唔係啊，我覺得本身食物嗰個鮮味做夠，我覺得個鹽根本就係多餘。原來係咁。唔係咯，等食。哇！啲芝士已經唔係㗎。溶晒啦，你睇下，睇下個薯蓉都成型啦。正。喂，我真係練力嘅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嚟！大家嚟。正。係啦，哇，中下佢，跟住攪下佢。咦？呢個係咪嗰個日本？我搞。嗰啲打麻係薯啊！係幾百嚿？哦，黐筋。喂。 OK，有啦，有。睇下呢一班蛙鬼，搞到我啲薯蓉咁樣啊！唉，都係自己食嘅。好想 key 個爾康水，好有還食物。哇，個格真係好靚，陳記 show，好睇，你睇。好睇。睇下呢個幾樣出，唔係好睇嘅，睇到。好睇啊！哦，有啦，嗱，個薯蓉好已經係熟咗噶啦嘛，好簡單嘅啫。因為今日我哋有2圍台嘅關係咧，咁所以我就將佢分成2碟。咁咧就每圍台都分一啲啦。呢個就係墊底嘅。你哋會唔會想要多啲薯蓉啊？我諗緊薯蓉定薄餅。 2樣都有噶嘛。我諗緊我要食多啲薯蓉定食多啲薄餅。 Why not both？ 嗱，呢啲咪聰明咯。OK。我知，但係我驚食唔晒啊嘛。你會食唔晒？係咁，呢啲要扮下矜持。哦。係啊，嗱，我哋咧就鋪咗佢靚靚地啦嚇。水滾啦喎，睇下先。 OK，嗱咁水滾咧，我哋就將啲麵筋咧稍微出一出水下，好快得㗎啦。出
吹出水嘅好處咧，就係等佢冇咁油啦。同埋咧，其實一陣間咧，我哋煮咖喱嘅時候咧，佢係浸嘅，唔係煮嘅，因為煮咧佢就唔好食嘅，係浸熟佢嘅一陣間。呢一個咖喱劑，咁我啦起咗個鑊啦，亦都係唔使落油住嘅，落少少呢個蒜蓉。我覺得蒜蓉真係好有用㗎，因為佢真係可以令到嗰個餸菜咧增加佢嘅香味。頭先你哋話唔中意食洋葱啦，會唔會唔中意食蒜蓉咧？超中意，超中意。Good。跟住我哋落少少油，噴少少油，油咧係可以令到個蒜蓉咧係爆得更加香嘅。嗱，頭先出完水嘅呢個，我望呢邊係咪？頭先出完水嘅麵筋啦，咁我落去爆一爆佢咯喎。爆到佢咧少少乾乾地，嗱咁你睇下呢一個麵筋咧，都炒到好似有啲乾水啦。因為我自己比較中意佢乾乾地，太濕咧佢就好腍唔好食噶，要有啲煙韌嘅感覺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將呢一個咖喱汁倒落去，然後咧就收細火，收到最細火，等佢慢慢煮。嗱，佢啲汁都收得好快，我哋要加多少少滾水。好，其實我覺得呢個咖喱係好似唔係好夠嚇，喺呢個情況望到。咁我哋中途咧都可以加多少少咖喱粉啦。好，加翻啲水先，係咪好靈活變通啊？我哋其實，我哋煮餸同做人一樣嘅，嗰樣少啲咪加多啲咯，你冇嗰啲咪變出嚟咯。變出嚟嘅方法係你有冇啊？有。我好中意你呢個答案啊！當然啦。好啦，嗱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等佢慢慢燜，唔使吸蓋嘅喎。我哋嘅麵筋咧就已經煮好咗啦。其實好慘嘅，我哋煮嘢食，因為我要不停試食啊。頭先我又食咗兩嚿麵筋，搞到我已經好飽咯。一陣間都唔知食唔食得落。我哋食得落，我哋食得落。我知道，全靠你哋啦。嗱，咁我哋咧就將啲麵筋鋪喺我哋嘅薯蓉嘅面啦。我真係覺得自己好有創意啊！呢個真係完全我發夢諗出嚟嘅菜式嚟㗎。好香啊！睇落就好好食。係就快有得食啦，皇帝。OK， 好嗱，咁我哋咧分佈好佢。手指係鉗嚟嘅。哇！你講呢班人又偷食啦！哇！你望我喺度做緊乜嘢？喺度影呢班衰人。等陣先。食緊啲麵筋。兩嚟，快大口。啊！個味道得唔得啊？掂啊！好掂啊！哦！超好食，驚為天人。真係。我暫時未想聽你點講嘢。你都唔會覺得佢嘅蒜味好大啦，會好影響到你嗰個口啦。驚啊！差啲又面臨呢個嘅被辭職嘅風險。我打你屁股啫。我好想搣你屁股㗎啦。呢啲係自己珍藏就係，即係俾啲 fans 珍藏唔出街嘅。好開心啊！聽翻前輩做翻呢個角色真係好感動啊，因為佢原配嚟㗎嘛。我知道買少咗。你下次小心啲，大逆不道。